之後做個比賽，睇下邊一度嘅邊巡迴咁多集，睇下邊一集嘅朋友們可以唱得最好啊！你哋今日當然冇比較啦，所以你今日係100分。再一次多謝大家，因為多謝英國嘅姜糖都知道好多人比較少返香港啦，係咯，所以有時就係咯，有一啲就又唔係住喺倫敦，要山長水遠咁樣過嚟，所以都真係多謝你哋，見到好多新面孔，好開心。係咯，有啲係三藩市嘅過嚟，都多謝你哋。哇，三藩市遠喎，三藩市我都去過，同 Mira， 所以真係好多謝大家咁風雨不改地支持一個叫做姜濤嘅人啦，所以就真係再衷心多謝喺香港飛過嚟嘅朋友，因為真係有你哋嘅每一位，我先至有呢個機會可以出去見識更加多唔同嘅地方，去表演俾大家睇。作為歌手嘅我真係好榮幸。好多出道真係7年8年啦，真係好多經歷嘅高高低低，好多嘅事情發生，係咯。你哋見到嘅話，你哋見唔到嘅，跟同 A 啊，跟同 B 啊嗰啲，好多嘅嘢都係咯，都會集喺呢一首歌入邊，送俾你哋嘅，俾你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對自己好得太過分。面對這份愛，不知抱歉萬次，唯獨你怎麼都不介意，閒話任人講，幾多詆毀咒罵仍夠堅持，在我害怕之時，說我可以。面對我受挫，比起我更在意，然後你禁不住糾結望向天，盼望放晴。當然你沒可能逆轉天意，但你不自量仍然去試，令我忍盡淚從頭開始。誰好得太過分？誰死心塌地作我護蔭？淡淡然微笑着，若要哭，哭得比我狠。誰不准我慰問？只准我放心，唱到為我分憂解困。即使我明明有錯，別相腳如何分章還在走？誰天黑會抱憾？天光太敏感，總渴望有多些指引。迷途後，我向自己捉人，好好怎過人生，和怎麼去愛人？才不管我在哪裏被困，但願牢牢抱着，讓你知，通通不要緊。填補所有責任，修補我決心，不再讓我天空灰暗。相反過來嘗試愛。